好多時我哋就會加快腳步，希望能夠快啲去到我哋想去嘅地方，唔使自己處喺一個咁滂沱大雨嘅環境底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胡思亂想，發揮人生。我錄今集嘅時候咧，就啱啱係過咗10號風球啊，橫風橫雨。唔知大家經歷呢個超級颱風有冇一啲嘅驚喜或者一啲有趣嘅事？不過喺風雨嘅裏邊咧，我就體驗到一樣嘢，就係咧，當落大雨嘅時候咧，除非你唔趕時間去某個地方，咁我哋可能會揾個地方去避雨。但係如果你又要趕時間去某個地方嘅話，而又唔想被雨水淋濕，好多時我哋就會加快腳步，希望能夠快啲去到我哋想去嘅地方，唔使自己處喺一個咁滂沱大雨嘅環境底下。不過你會發覺，我哋越心急加快速度嘅話，我哋被雨淋濕嘅機會或者面積會更加大。但係反而，如果我哋好似平日咁慢慢喺雨中前進，甚至腳步收細嘅話，當我哋去到目的地嘅時候，你會發現我哋身體會被淋濕嘅面積會大大咁縮細。唔知你有冇試過咁嘅情況？我試過好多次，往往喺呢啲滂沱大雨底下，我慢慢咁前進，比我好急速快步咁樣去行走嘅效果會嚟得更加理想。唔知你有冇咁嘅經驗？所以呢個經歷就令我勾起一啲嘅諗法，因為我哋而家無論係商業社會啊，又或者係各方面嘅事情都好，我哋都好講求嘅就係所謂嘅 result oriented 啊，結果導向。所以我哋就要定目標啦，我哋要得到啲咩，我哋要達到啲咩成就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。我哋之前都有提過，但係咧另一方面咧，我哋又話活在當下係好緊要。睇起上嚟好似有矛盾咁，因為目標一定係未來嘅，而當下現在兩個好似喺極端咁。咁到底係應該點樣呢？呢個就令我想起我睇過嘅一本書，叫做《人生不必太用力》，作者係 Eckhart Tolle。佢嘅文字咁講：設定目標冇乜嘢唔啱，但係你要知道達到目標並唔係最重要嘅。萬物皆源於當下。呢個就係意味住當下並唔係一種達到目的嘅手段。你喺每一刻所做嘅事足以令人滿意。你唔再將當下貶低為達到目的嘅手段。呢個就係自我嘅意識。我好認同作者嘅講法。我哋既唔係否定目標，亦都唔係只係單單停留咗喺而家咩都唔喐，或者係隨遇而安。反而我嘅體驗就係，我哋專注我哋目標之餘，我哋仍然保持我哋當下呢一刻嘅狀態，以至我哋先至能夠可以更加能夠全力輕鬆地完成到我哋要嘅目標。點解咁講呢？原因就係好多時我哋定咗目標之後呢，我哋所謂嘅活在當下，我哋唔係專注喺調整我哋當下嗰個狀態，反而係我哋係專注咗當下前進嘅時候遇到嘅困難同埋阻礙。以至我哋用咗好多嘅能量專注咗喺呢啲障礙上高，反而令到我哋舉步維艱。所以我哋所講嘅當下唔係指我哋停滯咗喺而家度，反而係我哋呢一刻嘅狀態係咪保持住一個最好嘅狀態？而一個好嘅狀態就係一個能夠放鬆到，以至我哋身體嘅能量、我哋嘅智慧、我哋嘅頭腦能夠有最好發揮嘅狀態。以往我做一啲工作坊嘅時候咧，有一個練習我都會同參加者一齊去做，去體驗一下目標同埋狀態嗰個協調係咁嘅重要。我可以喺度描述俾大家聽，大家試下喺私底下嚟到試下去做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。嗰個做法就係咧，最好就揾一個咧能夠夠大隻啲啦，個能量俾你足夠一啲，唔容易俾你去移動到嘅人啦，讓你嘅朋友企穩啦。而你喺佢身側左邊或者右邊都冇問題，喺佢身嘅側邊咧，佢就能夠更加企得穩，唔容易俾你去移動。而就你試下去推下，睇下能唔能夠推喐你呢個朋友。
你發覺我哋着意推喐呢個物體或者我哋呢個人都好咧。如果你嘅力量唔夠，你推佢唔喐，又或者你要需要花好多力量，以至先能夠移動到佢，以至可能你移開佢之後已經冇晒力。但係咧，如果喺呢個時候反過嚟，你係好專注咗你嘅目標，譬如話你嘅目標係穿過咗呢個朋友，佢隔離可能係有埲牆或者係對門咁，你嘅目標係專注喺個牆嗰度或者門嗰度，而你係保持放鬆嘅狀態。當你去推你嘅朋友嘅時候，你唔係諗住推喐你嘅朋友，而係將你嘅注意力係從你嘅手發出去，穿越咗你嘅朋友，你只係伸手去掂隔住你個朋友另一邊嘅嗰邊牆或者門。咁你發覺呢個時候咧，你保持到呢個專注同放鬆嘅狀態嘅時候，你呢位朋友反而不自覺地能夠被你去推動。學完好多時分享翻嚟，特別係做嗰個唔俾人推喐嗰個嘅時候，佢會發覺，當佢冇咗你嘅目標，即係想推喐佢嘅時候咧，佢會感覺到自己有力同佢對抗。但係當呢個推人嘅人，佢嘅注意力唔喺佢身上，而喺佢身以外嘅一個目標嘅時候咧，呢個對抗者往往就係感覺唔到嘅力量，但係又唔能夠同你對抗到，以致被你去移動去推喐咗。由呢個咁嘅練習裏邊，我哋睇到目標係重要，但係保持我哋當下放鬆嗰個狀態，兩者嘅配合先能夠更加輕鬆咁讓我哋能夠達到我哋嘅目標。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練習，大家不妨都去試下。今集我就講到呢一度。如果你中意今集嘅內容嘅話，請你下底按讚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有新片嘅時候，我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